又到啦，咁啊又係玩嘅時候啊。不過作為家長嘅你可能會諗，咦，小朋友成日掛住玩，有乜要玩創晒個心，仲使讀書嘅？不過如果你有咁嘅諗法咧，係正常嘅，但係對遊戲呢個概念咧有啲誤解，因為遊戲本身咧已經係一種學習嚟㗎啦。點學法？一齊去玩下知㗎啦。而家我將佢入去呢度咧，就係遊戲穿梭城啦。小朋友入去玩之前咧，就一定要除鞋咧，同埋着襪，因為要保持衞生啊嘛。另外小朋友入去玩啊，仲要大人陪同先得喎，同埋2日前預約咁就得啦。除鞋先。穿梭城咧一共分為4個區域，有啲係比較適合細個啲嘅小朋友，有啲係比較適合咧係大個啲嘅。不過目的都係一樣，就係俾機會小朋友喺呢一度自發咁去玩。所以咧，嗰啲睇住小朋友嘅哥哥姐姐都唔會限住佢哋點樣去玩，等佢哋自由發揮㗎。呢度咧經常都會有唔同嘅主題嘅喎，好似今次咁啦，就係童話啦。咁有好多唔同童話嘅元素嘅喎，好似係有大城堡咧，呢邊仲有嘅噃，哇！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就係大惡龍啦。咁小朋友咧可以因應住呢啲嘅主題咧，自己諗一啲遊戲出嚟玩嘅。穿梭城嘅主題啊，每季都會換一次㗎。除咗可以俾小朋友有新鮮感，亦都可以刺激佢哋去諗下更多唔同嘅遊戲同埋玩法，訓練想像力。呢度呢啲成個大盒嘅係咩嚟咧？叫做遊戲盒子。咁小朋友咧可以擒上去，以唔同嘅角度咧睇下成個環境。一共有5個嘅，等我擒上去睇下先嚇。哇！原來個環境真係唔同啲喎。咁而且咧有啲盒子裏邊咧仲有通話器嘅，咁可以咧同第二個盒嘅小朋友咧係傾下偈嘅。喂喂，有冇人？我係張志文，我係地球人。冇人啊，我係外星人啊！外星人？外星人叫咩名？有冇名㗎？冇啊！冇名啊！冇名。你喺邊度啊？我喺外太空啊！哇！外太空咁遠啊！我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呢個空中城網咧好受歡迎㗎，大人小朋友都好中意喺度玩嘅喎。無論係大人同埋小朋友都可以喺度跳下跳下、上下上下、行嚟行去，你想爬嚟爬去都得㗎。只要小朋友諗得出，又冇危險性嘅玩法，都可以喺度試下嘅。你睇下佢哋玩得幾開心，個個都跳下跳下嘅。哇！呢度嘅獨特之處咧就係咧，小朋友喺呢個城網上邊玩啦，而家長咧就可以咁樣一格一格咁樣坐喺度咧，可以傾下偈啦，交流下心得，又可以睇住啲小朋友喎，你話幾好啊？呢個穿梭城有咁多種唔同嘅遊戲，仲可以有唔同嘅玩法，真係無論小朋友玩幾多次啊，都唔會覺得悶啦。唉，樹哥，真係好攰。原來玩1個鐘可以咁攰嘅。哇！睇你咁快攰，有啲爹哋媽咪又可以同小朋友玩2節咁多㗎。 2節咪即係2個鐘？係啊！哇！即係俾佢玩翻轉頭喎。咁啊唔可以咁講嘅，你練習多啲就得㗎啦。咁我哋遊戲發明室就有嘢玩㗎喎，你過唔過去睇下？仲有得玩啊？有啊！過去啊！行啦行啦。樹哥啊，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咧就係遊戲發明室啦。咁咧遊戲發明室咧就係我哋進行小組活動嘅地方。咁而家裏邊呢個活動咧就叫做小仙子設計班。咁小朋友咧就喺我哋同事幫手同埋小朋友帶我哋一齊之下咧，就設計佢哋小仙子嘅神仙棒啦，同埋佢哋個袋嘅。咁玩緊嘅時候咧，就有好多嘅發展可以幫手到嘅，例如有社交啦、體能啦、智力啦、創意啦同埋情感嘅。咁但係呢幾樣嘢要發揮到最大嘅功用咧，就要小朋友自發地去玩。所以我嘅工作人員咧就幫緊佢哋，引發佢哋自己去玩嘅。咦，遊戲果然係唔簡單一樣嘢嚟喎。係啊，仲唔簡單咧？就喺我哋嗰邊玩具圖書館，因為裏邊有好多玩具可以俾大家借翻屋企玩。係，咁等我借啲俾我仔玩啊。係好，咁去睇下啦。呢個玩具圖書館將玩具分咗11個種類，分類嘅方法係根據玩具嘅外形同埋進行模式嘅，好似有棋類、卡類、體能玩具等等。你估係邊種玩具最受小朋友歡迎咧？就係呢啲裝扮玩具啊！即係乜嘢啊？即係煮飯仔嗰啲咯。咁小朋友可以咧扮好多嘢嘅喎，可以做醫生啦，咁咧可以同小朋友打針，唔使驚假嘅，玩遊戲啲咩？哎呀！每次咧係可以借1至到3件玩具嘅，可以借2個星期嘅噃。如果仲嫌未玩夠，最多咧可以續借咧係2次添。每次還翻嚟嘅玩具啊都會消毒㗎，保證咧係夠晒衞生㗎噃。
爹哋媽咪咧可以喺呢度咧借翻一啲參考書啦，咁學翻一啲咧就係育兒啦，又或者係遊戲學習技巧嘅書，咁等小朋友一路玩之餘咧，亦都可以咧幫助到佢哋學習嘅。資源國嘅書咧，一借就可以借4個星期㗎啦，而且仲係可以續借2次添㗎。其實小朋友咧本身已經好中意玩啊，所以佢哋玩嘅時候咧，唔使教佢點樣玩，佢自己有一套方法㗎，俾多啲空間佢發揮佢哋嘅小宇宙，咁佢哋咧就叫做真正嘅成長啦。要得開唔開心啊？